如果你叫阿 May 嘅話，揸住一朵花就會有額外嘅 discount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間屋地址就係6851 Mayflower。呢間屋真係一睇就知道唔簡單啦！坐落喺 Richmond 其中一個最有名、最多人想住嘅地區，環境正中大旺，住得好舒服啊！成間屋保養都非常好啊！真心講啊，狀態好似新屋咁樣啊！由用料去到設計，每個位都好有質感。另外，屋外嘅花園優雅又有私隱，仲有泳池啊，有蓋嘅露台同埋燒烤位，一家人同埋朋友喺度聚會都係一流噶，一年四季都用得着。廚房係廚師級，宴客位啊夠大喎，仲有影音娛樂室，樓上4間房全部都夠闊夠舒服。呢一類型嘅屋，溫哥華真係唔多㗎，一入嚟就會明白點解咁多人中意啊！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，請隨時同我 Horace 聯絡。